大家注意睇啦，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廣東非常之有名嘅潮汕粉果啦。佢嘅外皮呢，爽滑又軟糯，啲餡料呢，鹹香得嚟又有嚼頭，真係非常之好食㗎。做潮汕粉果我哋準備嘅材料有邊啲呢？一把咁樣新鮮嘅韭菜，然後呢，呢度係1斤嘅豬肉餡，呢度呢就蝦米，呢個係蘿蔔乾，同埋呢炒熟嘅花生碎，就係呢啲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將韭菜切成小段，蘿蔔乾呢，我哋洗乾淨之後都係切成小碎粒嘅。鍋中放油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倒入泡發好嘅蝦米，先翻炒一下，再跟住倒入蘿蔔乾，跟住呢就繼續翻炒。嗱，我哋唔好怕麻煩，呢一步其實都係好關鍵㗎，特別係蘿蔔乾同蝦米呢啲呢，炒過之後呢，我覺得特別夠香口嗰啲㗎，口感都好食好多。炒到有啲金黃咁樣呢，就可以出得碟㗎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嚟撈啲餡料啦，將啱先嗰啲材料呢全部倒入去，再加啲熟嘅花生碎，將佢哋通通撈乾勻，跟住就係調味啦，加入鹽啦同埋砂糖。胡椒粉呢又都係呢個餡料嘅靈魂嚟嘅，所以我哋可以稍微嚟多少少就得噶啦。屋企如果有松茸鮮嘅話呢，都可以加啲，增加下嗰個鮮味。如果冇嘅話呢，唔放都得噶。最後呢，再加入生粉同埋食用油。再將佢哋通通咁樣撈乾勻。啲餡料呢就做好啦，咁呢我哋先擺埋一邊先，然後呢就係做好關鍵嘅一個步驟，就係做果皮啦。潮汕粉果嘅果皮呢都係用呢個純木薯粉嚟做嘅，咁呢個木薯粉呢佢係白沙嘅牌子嚟㗎，呢個已經做咗20幾年，專門做粉類嘅，非常之專業，喺我哋廣東係好出名一個品牌嚟㗎。佢哋廠家出產嘅粉呢都係好純正嘅。今日呢，娟姐就分享一個非常之好做又好容易成功嘅一個做法俾大家。首先呢，我哋倒大半碗嘅粉出嚟先，再用同樣嘅碗加滿1碗水，然之後再倒入個鑊嗰度。粉同水我哋先攪勻勻佢先，跟住我哋用中細火慢慢煮，然後快速咁樣攪拌，將個粉頭攪至7-8成熟嗰陣呢，我哋就可以倒出嚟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俾翻啲耐性，慢慢咁樣猜到軟硬適中嗰陣呢，呢個時候可以加翻啲食用油。加食用油嘅目的呢，可以令到啲果皮會更加透亮一啲，而且呢，做起身都會特別好做一啲嘅。我哋搣出一嚿仔粉嚟，搓完咗之後再壓扁。按呢個方法搓出嚟嘅粉呢，其實係好好做嘅。跟住呢，我哋放入餡料，手法就係好似包餃子咁樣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做好之後呢，我哋可以直接蒸熟佢嚟食，又都可以好似我咁燒滾一鑊水，然後放入去煮。放入鑊嗰陣呢，我哋用鑊鏟撩一撩佢，防止黐底。全部浮起身呢，我哋就可以撈起啦。大家睇睇，個個都晶瑩剔透，真係睇見都好有食慾啊！鍾意嘅可以點返啲沙茶粉嚟食，更加香。Q Q 彈彈。它裡面有那個菜脯，很有口感。這個菜脯主要是解膩的，知道嗎？像這種東西我一個人就能幹一盤。